天熱凍凍地整翻個女超中意嘅蝦滑粉絲煲咧，真係超正。嗱，有呢味餸咧，真係飯都唔使煲啊，啲粉絲超好食。首先咧，浸啲濃口粉絲，浸佢10零20分鐘就得噶啦，唔使拍多咧，剁到啲蒜都大概有半碗蒜咁多。做蒜蓉醬啲蒜蓉咧，我哋用沖水清洗一下，咁樣炒或者炸咧都冇苦味噶啦。炒蒜蓉咧，落多少少油，再將洗好嘅蒜蓉倒埋落去，炒出香味咧，再落啲紅色嘅菜椒，唔辣噶嚇，有啲紅色咧睇起身更加有食慾嘅。繼續兜香佢，炒到少少焦香咧就可以調味。調味落1茶匙鹽，少少白砂糖，2茶匙頭抽，擠一圈蠔油提鮮，少少胡椒粉，再開大火將兜香咧，一個萬用蒜蓉醬咧就搞掂啦。用嚟蒸海鮮、蒸生蠔或者做蝦滑煲都好正嘅。再揾個唔識爆嘅煲仔，先鋪啲金針菇喺底度防止佢黐底，再加小朋友好中意食嘅娃娃菜，泡發好嘅粉絲咧都鋪上去。之後話怕黐手套咧，噴少少油，咁樣擠嘅時候咧就唔會黐埋一嚿一嚿噶啦。擠得樣衰咧都冇所謂嘅，關鍵係好食。再落滾水將啲菜同埋粉絲浸住，再將調好嘅蒜蓉醬咧鋪上去，吸過大火煮佢8分鐘。叮過咗8分鐘啦，最後撒一陣迷鹽嘅葱花咧就搞掂啦。咁靚蝦滑唔單做蝦滑煲好食，用嚟打邊爐咧都超正。嗱，有呢味餸咧真係飯都唔使煲啊，啲粉絲超好食，溝到汁水啲粉絲都好好食，真係輕輕鬆鬆一鑊熟，正。爸爸知道了，多謝晒。比心。喺火鍋店咧，一碟仔蝦滑咧已經30-40蚊，喺屋企整咧20零蚊咁大一兜啊！大家快試下整，超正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